哇！估唔到呢個852 Math Software 咧，而家咧竟然有外國嘅朋友仔問數喎。不過佢其實係一個香港學生嚟嘅，佢過咗外國讀書，咁啊問下數啫。咁見到我呢項服務，咁啊試下啦。咁佢問嘅係第一條題目，2 加 I is a zero of 呢個 where A B 嘅 view 啦，find A B and other zero。嗱，佢呢個同我本地嘅 zero 意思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佢呢個 zero 意思咧係指緊係 root 啊，你當佢 root 咁樣理解得㗎啦。And find the other roots。即係揾其他嘅根，咁呢條擺明係難啲㗎啦。以前A level 會有嘅，但係而家 DSE 已經 cut 咗啦。咁當係擴闊下大家嘅眼界，咁啊教一教啦。好，咁其實咧佢係 root 啦，係 root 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代入去嘅。所以咧嗱，呢個唔使理㗎，呢度 OK。好，第一條，咁係 root 就代得入去啦。咁即係換句説話係6啦，代入 x 就變咗2加 I 嘅4次方啦，再減29。跟住2加 I 嘅3次方，再加 A 乘2加 I 嘅2次方，再加 B 乘2加 I， 再加5，代完入去會 suppose 會等於0嘅，因為佢係一個 root 係 zero，OK， 即係換句代完入去會 zero 啦。我諗嘅意思就係咁。好啦，咁跟住點樣咧化簡嗱？如果你面對住呢嚿嘢，你當然你可以用 binomial expansion 爆開佢啦，但係其實唔使嘅。咁咧，我哋咧係會有一啲另類嘅方法可以做到㗎。不過，如果有興趣想知多啲嘅，就再個別問翻我啦。咁化簡翻咧就會-7加 24i 嚟㗎啦，呢度呢嚿嘢。OK， 我哋有特技去做呢樣嘢㗎。我哋化簡翻。好，再減29。嗱，呢嚿2加 i 嘅3次方，化簡翻咧就會係2加 11i 㗎啦。好，再加 A 乘2加I 嘅2次方咧，化簡完咧就會係3加 4i 嚟㗎。咁再加 B 乘2加 I 啦，再加5就等於0。咁跟住要做啲咩？因為要計 A 同 B 咧，其實咧點樣計 A 同 B 咧？咁你可以睇翻呢件事嚟講咧，呢個0咧可以睇成為0加 0i。咁其實呢個主要對位嘅啫，將呢邊冇 I 嘅物體等於0。同埋有 I 嘅物體都等於0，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咧，我咧就將佢化簡翻，執翻靚佢啦。嗱，冇 I 嘅，我哋呢堆嘢嚟講冇 I 嘅化簡啦。6乘-7係冇 I 噶嘛，咁就即係-42啦。跟住呢個-29乘2啦，亦都係冇 I 嘅物體啦，就即係-58啦。再嚟再加 3a 啦，都係冇 I 嘅。再加 2b。都係冇 I 嘅，再加5，臨尾個5 ，OK， 都係冇 I 嘅，咁係會等於0啦，當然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到有 I 嘅物體咯喎，嗱我哋就睇下咯喎，有 I 嘅6乘呢個正 24i 咧，就係會有 I 噶嘛，係咪？好啊，咁就會等於係咩咧？就會144i 啦，再減319個 I， 如此類推嘅啫，即係將呢個-29乘翻個正11i，OK，再加呢個咩啊？4ai 再加 bi 咧，就會等於0個 i 啦 ，OK， 係啦，0個 i 係呢個0i，OK 會等於嘅，咁樣先最終先會變成0噶嘛。好啊，跟住聯立方程 solve 翻佢，因為呢堆 i 係可以約晒嘅，約走晒嘅，係咪聯立方程？咁我計翻咧，即係 two equation 都通啦。A 咧就等於51啦。B 咧就等於-29，咁啊 A、B 就完成咗啦，幾經辛苦終於做完咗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佢就要話要揾埋其他嗰啲 root 出嚟喎，OK， 其他嗰啲 root， 咁樣點樣揾埋其他嗰啲 root 咧？咁好啦，咁咧我就已經將佢縮細咗啦。咁我重新寫翻多條 equation 啦，因為我已經計咗 A 同 B 出嚟㗎啦。咁我重新寫多次嗰條 equation，就會變咗係6x 4次減29。x 3次加 a， 咁 a 係幾多啊？即係加51。x 2次減29 x 再加5就等於0。好啊，2加 i 咧係 root 嚟㗎嘛 ，OK， 咁所以咧邊個會係 factor 啊？所以咧 x 減2加 i 咧就 is a factor， 呢個由於啊 ，sorry 啊，呢個應該由於 is a factor 啦。is a factor， 咁咧，所以咧，另外一個咧，呢個調翻轉咧，
入邊呢個調翻轉咧，都會係個 vector 嚟嘅。x 減二減 i 咧，都會係一個 vector。is also a vector。呢個係一個 polynomial 嗰課書嘅會教嘅特性嚟嘅 ，OK。逢係一啲 complex number 咧，一定會 by conjugate 咁出現嘅，會調翻轉咁樣出現嘅，OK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咗啦。咁跟住咧，所以咧，所以咧，呢兩嚿嘢乘埋咧，都會係 vector 啦，係咪 ？x 減二減 i 乘 x 減二加 i is also a vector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將佢化簡咗佢先啦，或者將呢嚿嘢化簡翻啦嘅話咧，成件事咧就會變咗係 x 二次減四 x 加個5啦 ，OK。is a vector 啦。咁跟住其實我哋就可以做 factorization 啦。6x 四次減29 x 三次加51 x 二次減29 x 再加5。好，做 factorization， 呢嚿係 vector 嚟嘛？呢度係有上面嗰兩嚿嘅 vector， 係咪？咁就 combine 翻變翻呢嚿，因為我唔慣見到啲 i， 所以會將佢乘埋 expand 翻開佢。好啊，咁咧化簡翻咧，原來咧就會係呢個照抄翻落去先啦。咁當然嚟到呢一步咧，你點樣揾埋另外嗰啲 vector 咧？其實咧我哋有啲另外嘅方法嘅，但係正路你就用長除或者咁除啊，除參夢啦 ，OK。其實我哋可以用另一個方法，即刻就可以計到出嚟㗎。就會 6x 二次減 5x 加個1。嗱，同樣地啦，你想知有咩快嘅方法揾呢個，再詳情自己揾聯絡我啦。好啊，咁因為佢話要等於0啊嘛，咁咪等於0咯。你要 solve 埋其他 root 啦 ，OK， 咁等於0，咁就係咁樣做落啦。咁呢個一 solve 嘅話咧 ，x 咧就會等於係2加 i 2減 i 啦，兩個答案啦。咁呢邊一 solve 嘅話咧，其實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啫，自己要 solve 埋出嚟啦 ，OK。咁啊，大致上就嚟到呢度，OK。如果對於呢度有啲咩問題嘅，隨時繼續 WhatsApp 問我。